我相信咧，其實企業繼續咧係即係要發展啦，相信香港繼續發展啦。咁喺發展嘅同時咧，人真係一個不可或缺嘅一個重點嘅，即係 asset 嚟嘅，係一個資產嚟嘅。咁既然人係資產嘅話，其實我諗我哋係要繼續去重視佢啦，同埋要繼續了解員工嘅需要。咁啊，包括我諗即係之前組織一直都係講緊嘅重點，就係點樣去諗下維護員工嘅身心靈嘅一個健康啦、平衡啦。咁企業文化嘅一啲傳承啦嚇，咁加上就係我哋嘅企業點樣運用科技賦能，我諗呢啲都係一啲重點啦，令到我哋嘅工作同埋生活啦得到一種滿足同埋快樂感。我成日話唔係一定返工辛苦就唔快樂嘅，咁啊返工辛苦之餘，如果有埋快樂咧，呢個就係我諗企業係要繼續去努力嘅一個方向咯。冇一份工話係好舒服嘅其實，咁但係喺辛苦當中，其實點樣令到一點甜咧，或者有一啲開心嘅時刻，我諗呢個都係協會希望繼續去摸嘅一件事。咁展望將來啦，我諗我哋要繼續去努力啦，咁亦都將個理念係去繼續傳播，讓快樂嘅員工啦，咁繼續咧係令到個企業咧係能夠咧係開拓或者創造更精彩嘅未來。